想要改變自己嘅運氣或者家運，每逢過年就係一個重要嘅除舊布新時間點，旺運一整年嘅三大妙招。第一招，客廳東南方放銀柳、桃花。銀柳同桃花就係要俾你人脈通錢脈。趁過年前去花店將花買返嚟之後，放喺客廳東南方嘅位置。若果唔清楚，可用指南針揾出嚟。若果係住套房嘅人，可選空間嘅東南方。花放呢度可催旺東南方喜慶嘅位置，帶嚟好好嘅財運。桃花有旺運嘅作用，可以帶嚟貴人、好人緣、正緣桃花。若果買唔到桃花，可用9朵粉紅色百合花取代。若係桃花有1/3枯萎，就要趕快丟掉，唔好等到花爛掉，反而到帶嚟爛磁場。桃花不限朵數，可買1束或2束，隨人中意。銀柳代表錢財，可以擺1年。若果銀柳發毛，至少放到元宵，但通常銀柳不易發毛，可以放到下次過年前再更換。第二招，身上要有紅色元素。正月，尤其是過年期間，身上一定要有紅色元素，紅色、粉紅色或者黃色嘅都得，要有紅紅火火嘅感覺。若果命格忌火嘅人不必忌諱，5行當中知道自己不識乜嘢，最適合運用喺自己不順時，唔代表完全不能用。紅色自古以來就係代表喜慶，過年期間就係要熱鬧喜慶，所謂一紅擋9災。但係亦都唔係全身着得好似聖誕老人，可以戴紅色嘅飾品、帽子，或係結紅繩或者5色繩，着紅內褲、紅襪子、塗口紅都可以。另外，隨身帶紅包亦都係一個方式，可包紅包俾自己，裏面要有5色紙鈔，依照順序放進綠色50蚊、紅色100蚊、啡色500蚊、紫色10蚊、藍色20蚊。俾利係小技巧，過年包利係俾人都有技巧，記得紙鈔人頭要朝利係封嘅底端，手拿利係抵稅遞出去嘅時候，因紙鈔票人頭係向住自己，亦都像指錢財會再回頭揾你，因為你用歡喜心去祝福人哋，錢亦都會歡喜心嘅返嚟。第三招，把利係放枕頭底下壓一整年。MBSP 收到利係時，唔急住攞去買6合彩，如果冇人包俾你，就自己包俾自己。把利係放喺枕頭底下，至少瞓到元宵節。但收到父母親俾嘅利係放一整年。若果真係需要用錢，建議至少留100蚊或者200蚊都好。利是封利要放錢，最好放1年。枕頭底下放利是嘅意喻係離財富更加接近，比你賺錢更有智慧。鍾意我哋頻道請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同埋開啟小鈴鐺。